中年好聲音4啱啱完咗嗰集，呢個師兄師姐嘅助力賽啊，真係要講呢首《人間嘅仙境》，尹景順同師姐黃渤合唱呢個《人間》，但係唔係人間，係去咗仙境。呢首歌可唔可以改名叫《仙境》咧？聽完之後簡直係個爽字已經唔夠形容啦，已經係去到飄咗去一個仙境，應該點形容咧嚇？我都唔知點形容。但係就呢一隻歌咧，佢哋兩個本身好靚嘅聲，尹景順本身可以唱到好高音。其實尹景順係可以唱翻一啲男仔 key 嘅歌，但係當佢唱一啲咁高音，將一首女仔歌用翻原 key 女仔 key 去唱嘅時候，夾埋黃渤去同佢和大家兩步咁樣去唱咧，嗰個 chemistry 嗰個化學作用真係唔可以話意想不到。我哋一定 expect 係會正，但係嗰個正嘅程度，嗰個人間仙境嘅感覺係你真係唔聽過，你都想像唔到。哇！原來係可以帶到你去嗰種好似喺個雲外嗰種感覺。咁所以呢隻歌攞到95分之高咧，真係實至名歸。馬上嚟聽下佢兩個到底點樣去處理呢首歌，處理得咁動聽悅耳，繞梁三日，天籟之音咁樣嘅感覺。差唔多係清唱咁啫。好靚嗰兩句，開得好好順滑。咁阿博喎，我哋不嬲都知佢係做到呢啲嘢，我哋一啲都唔出奇。不過但係一聽就係覺得，哇！又係嗰個感覺。阿博回來啦！所以咧，當佢哋兩個一人一句嘅時候咧，咁就已經即刻唔使幾秒就入咗去嗰個聲音嘅領域，兩把聲都好靚。當然景順佢把聲係好有景順嘅感覺，佢知道呢個係一把男仔聲，但係又會好似一個女仔嘅感覺，因為佢個 key 已經去到嗰度啦嘛。但係你知呢個係男仔，但係佢又好有一啲女仔聲嘅特質，而佢係可以輕易可以上到呢個 key，所以景順呢一把聲係好有趣、好高辨識度嘅一把聲。咁而事實上佢唱呢首歌，如果佢係獨唱嘅話，佢係唔應該揀呢個 key 嘅，佢係應該降翻少少 key 去唱嘅。咁等佢可以攞翻多少少豐富啲嘅厚啲嘅聲，有時會上翻高音。但係當佢同黃渤對唱嘅時候，咁樣玩法就真係另外一個層次啦。黃渤嘅唱歌嘅時候，佢就算係唱一首慢歌，佢食嘅拍子係食得好靚，佢係扣住每一個拍子，所以係嗰個旋律感係好入嘅。景順嘅氣息喺呢度亦都聽到一啲好靚嘅一啲好 soft 好 mild 嘅聲，但係個氣息帶得好靚，個 texture 又係好有佢自己嗰種聲音嘅特質。已經係哇兩把聲唔同嘅質地喺度按摩緊你嘅耳仔。好 feel 呢兩句其實又唔係好高音嘅。如果對女仔嚟講唔係好高音，對男仔嚟講當然係偏高啦。但係佢係好個感覺啊，好 feel， 好有意境，好投入到去一個內心嘅世界，係完全表達到個歌詞嗰種情懷，完全表達到。等陣先 ，iPad 熄咗嘅，稍等。好，我哋繼續落。大家聽到佢處理嗰個，我哋成日都講過叫 phrasing。
佢嘅 phrasing 係處理得有少少唔同嘅。但願你留下每一滴淚，佢係有少少係將嗰個每一滴淚嗰度咧有少少搶拍嘅。咁但係呢個咧處理方法係幾有趣咧，令到我哋有啲對於呢首歌嗰個句子嗰個有個新鮮感咧，個旋律感咧係有佢呢句係佢用咗佢嘅 freedom 去處理咗，我覺得係幾正嘅呢句啊。呢個亦都係啦，佢又做咗個搶拍。但願你以後每一滴夢，又係做咗個搶拍啦。咁我覺得 OK 嘅，連續兩下佢係有一個對比感。不過第一句唱得靚啲。好，警訊開咗第一個副歌《天上人間》。阿博就喺度做緊啲烏鴉嘅嘢啦，咁已經係初步喺度帶你騰雲駕霧㗎啦已經。咁阿博嗰個攞得好輕鬆好舒服，佢亦都係知道呢一個係警訊做緊個主音啦，所以阿博係輕拉遠啲支咪啦，等佢嗰個聲音咧project 入個咪嘅時候咧，有一種再空洞啲嘅感覺咧，唔好話食得咁硬。呢度你會聽，哇！警訊嗰把聲可以去到咁溫軟，呢樣嘢真係但係呢隻歌喺呢一個合唱嘅版本咧，佢哋咁樣玩咧，我覺得係先至係真係最比較可以咁樣去玩否則咧，如果單一把聲會唔夠嘢聽嘅。但係當兩把聲夾埋咧，你就會覺得咦，成件事個畫面咧、層次咧同埋立體感咧都出咗嚟嘅。咁所以阿博喺呢隻歌，佢真係幫咗成件事好多，而令到警訊佢真係能夠令到我哋去欣賞到警訊喺呢件事裏邊，佢嘅特質係真係好似即係有時咧，你煮餸咧，你又唔知加啲乜嘢咧，先至可以帶出某啲味道出嚟咧。咁黃博就係將警訊某一啲味道咧係帶咗出嚟咯。我聽到咧，阿博就唱高咗一個 harmony， 一個和高咗啦。咁呢啲如果佢唔係兩個人對唱，咁我哋唔會聽到阿博可以玩到呢一啲嘅 range 嘅一啲嘅高音嘅和音，同埋佢設計嘅嗰個和音嗰個走法係設計得好靚。所以我哋亦都係聽到阿博好輕好輕柔咁唱咗呢一個比較偏高頭聲嘅呢啲好輕柔嘅頭聲嘅呢一種旋律，真係好靚。全部係控制得剛剛好嘅，兩個人嗰個力水唔會太輕，唔會太重，啱啱好係主要係輕身，但係輕得嚟係剛剛好嗰種感覺咧，係真係會覺得就係因為佢拿捏得咁剛剛好咧，佢係可以令你去到嗰個騰雲駕霧嘅感覺，因為多啲少啲都做唔到呢個效果。嗰個 control 係好精細，我要強調係好精細。所有嘢佢哋都係不溫不火，唔會做過濃，又唔會做到冇咗太少，聽唔清楚，全部不溫不火。但係你睇佢成首歌逐步嘅 build up， 就真係原來天外有天，就係呢種感覺。好似開始咧，覺得佢哋喺度打乒乓波啦，我一球，你一球，我一球，大家喺度交波，大家嗰個默契好好，同埋大家好似已經係好 trust 對方，
我加波俾你，我知你會接得好靚，你接翻嚟仲靚過我，我再靚啲接翻掉翻俾你，有呢種感覺，你開始睇到就係呢種嘅呢種嘅合作啊，嗰種合作嘅感覺係好 smooth 好 seamless， 但係就會係覺得係你會覺得係好順暢，你喺度睇到哇，好似就係你帶住我去得㗎啦，我淨攤喺度，你帶咗我去咯。好啦，警訊和高咗，你睇唔睇呢度交波幾順啊？兩個咁你一句我一句你一句，好似打乒乓波咁樣，真係爽。係輕鬆，但係就嗰個令到嗰件事係 flow 緊一路好流暢。佢哋喺個台上面嗰種輕鬆淡定係必須，真係必須。嗰種投入咧，嗰種心，你睇黃渤佢係好相信自己嘅聲音，你睇佢表情。佢微微笑住，輕輕戚眉，所有面部表情係因為佢好 enjoy、好投入，同埋好相信自己嘅聲音。你一定係要極相信自己嘅聲音，先至喺咁樣嘅咁淡定、咁樣嘅面部表情，同埋咁樣嘅控制，去將嗰個聲音做到咁樣。而阿警訊繼續喺度同佢喺度對住。阿博，好啦，今次到阿博接咗個 chorus 啦。咁另外即係變咗咧，每人好似佢落今次個發球權喺我度，等我嚟發球。好啦，而家剛才就係阿博唱緊住正音，警訊和高緊，所以係有時阿博和高，跟而家係警訊和高翻。當然去到最精彩嗰啲和高係始終係阿博和翻上去嘅，因為佢可以上得更高嗰啲嘅旋律，等家聽。呢度剛才呢一句警訊和高，阿博唱緊正音，有時好似第一下咧，我聽唔切啦，我要聽多幾次，再仔細啲去聽下，喂點啊？你哋搞緊啲乜嘢？再 feel 下邊個係唱緊邊段，好似有時你啲嘢交波交到你眼都花埋嗰隻感覺咧。好，而家又交啦，發球權去翻警訊嗰度啦，發球權去翻佢嗰度啦。哇！呢下靚到，阿博呢下呢把聲，我一見到，哇！呢首歌可以咁好聽嘅咩？未 feel 過呢首歌。如果真值得歌頌，呢個係設計得好靚。你睇阿博佢係笑住，因為有你在，呢一下係好靚，呢兩句係直情係天外有天。你睇下警訊咧，已經係兩個人嗰個笑容咧，係因為佢哋已經係好 enjoy、好投入緊呢個係好 Q 好聽咯。其實歌本身佢已經有個好靚嘅旋律，但係當佢哋設計咗一個嗰個 harmony 嘅時候咧，佢係將個旋律再帶出嗰陣再靚啲嘅味道。佢呢個和高阿博唱得好悅耳。是你想象中朦朧呢個我係唱喺低八度啦當然，但係佢一唱翻個加埋警訊嗰個正音，成件事係嗰個 melody 係去咗另外一個層次嘅。我相信大家都 feel 到係嘛？Oh my god！
一個就唱緊但願你聽得懂，一個就但願你聽得懂，兩個夾埋嗰種 magic， 由頭先大概20秒前開始，20零30秒前到而家，一路咁樣一層一層咁帶咗你上去嗰個仙境咯 ，so beautiful。又係好輕盈，哇！你知唔知去呢度我已經覺得 This is a Disney song， 好似突然間我而家睇緊個 Disney 嘅卡通裏邊最美麗嗰一幕咁樣 ，A whole new world， 嗰啲啊係嗰隻咯，佢可以將一首人間變咗 Disney， 但係我覺得好聽過 Disney 嗰啲咯。哇！呢下簡直神來之筆，度得好好，同埋 execute 得好精準。呢個兩個嗰下咧就嗰個感覺係正到，大家可以重複聽呢句啊！兩個人嗰個夾嘅程度，佢兩位夾嘅程度係好靚，兩個人一齊去落啦，嘟嘟嘟嘟嘟 ，Oh my God！ Beautiful， 真係靚到，我冇嘢講啦。其實仲有咩好分析咩導，即係導唔使導上咧，大家自己聽10次啊，係咪？即係好悅耳。如果論合唱嚟講啦，哇！合唱嚟講咧，呢一個表演可能喺中1、2、3、4喺我嘅心目中係數一數二嘅合唱。我記得阿博舊年同阿 Ramon 合唱咗一首《囚鳥》，亦都係好好聽。哇！但係呢首我大家自己聽 ，just beautiful。OK， 導賞完啦。我諗我因為我飄咗上去，我而家 high 咗，我 high 咗 ，sorry，唉，下次見啦，拜。